係嘛？呢個係一個系統機，可以起一啲比較重嘅嘢。咁呢個就係落嘅，咁呢部嘢係睇唔知。兩落都不分，兩落都。哎呀！呢個係落嗰個掣，唔係呢個係落掣嚟咯。兩路不分，哎呀，係打員工咯，休息室，點係？呢度有架單車同埋有一啲狗啊嗰啲，就係幫手。嗯。呢個一個人就喺呢度休息。咁呢度又係裝咩㗎？死屍擺嘅。呢度係裝啲唔用嘅料。咩料啊？料死人料啊！係啊！嗰啲飯啊，有個冇人有嘅。OK。就係咁啦，係嘛？係。嗯，好。咁呢度又有咩用啊？呢個唔係我睇喎，好似唔係我睇喎。